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做一個月尾佳品蒸饅頭，又平又飽肚，即刻開始做。好啦，咁啊，首先咧，我哋咧就預備咗一啲工具先啦嚇。嗱，可能你會見到啦，我有呢一個蒸爐喺度啦。你冇嘅話唔緊要，鑊蒸係一樣嘅啫。跟住咧，我有呢一個咁樣嘅廚房機啦，冇亦都唔緊要，你可以用手去搓嘅嚇。All right，咁但係咧，我買咗唔用又唔得嘅，咁於是乎就用下佢啦。OK， 同樣地蒸爐都係。OK， 好啦，嚟啦噃。我哋呢度咧有一啲中筋麵粉，即係最普通喺超級市場都買到嘅麵粉啦吓 OK， 咁然後咧我哋就要落啲酵母啦，跟住咧我哋就落啲白砂糖，然後咧就攪勻佢先。饅頭咧材料同埋個方法雖然簡單啦，但係有啲嘢咧都要留意嘅，就係咧季節上你幾時做咯噃。譬如話天氣暖啲嘅話咧，你放嘅材料例如酵母咧，你會放少啲嘅。冬天咧就放多少少，咁啊而家我就係冬天啦嚇，咁樣呢條片出嗰陣時，咁於是乎咧我哋酵母咧喺呢個食譜度咧係偏多嘅。咁如果你係話夏天去做嘅話咧，酵母大概去到幾多咧？去到我諗5 gram 度啦嚇，5 gram 度啦。咁而水分咧亦都會有唔同喎，夏天又會少啲水嘅，冬天咧又要多少少嘅。攪勻咗啦，想令到個饅頭香啲咧，我哋就落呢個牛奶。跟住如果你有廚房機咧，就係用呢一個工具咧去幫你攪拌嘅。都 hook 啊，好啦，落翻去用最細嗰個攪勻勻佢先。好啦，你整到咁上下咧，你會發現咧，咦，有啲咧黐唔到上去喎。咁於是乎你要做啲咩咧？咁你就要用個孤寒刮幫下手啦。咁你刮咗呢個落嚟先。咁你用手搓嘅話咧，你搓到呢個地步咧，其實你就可以用手繼續撳落去啦。橫掂都係啦，等我俾大家用手做算啦。嗱，你見到有啲碎咧，仲喺個兜落邊嘅，咁所以咧我哋要慢慢咧撈翻佢，再黐實佢。好啦，你整到點樣咧？首先一定要冇晒嘢先啦嚇。咁頭先咧我喺度咁樣撳咧，都撳咗大概2分鐘啦嚇。咁然後咧，你會發現咧呢個麵團咧，哇喺裂開嘅喎，咁樣，咁其實咧 OK 噶啦，因為咧饅頭好奇怪嘅呢一個東西，如果咧你發酵發得佢太犀利嘅話咧，到你蒸嘅時候咧，佢有機會係出泡泡，即係有啲氣泡喺嗰個面啦，又或者係冧檔嘅成個。嗱，唔係話我戴定頭盔，但係咧都真係戴定頭盔，我唔係每次整都得㗎，因為咧。首先我唔係大師傅啦，咁我亦都唔係成日整饅頭啦。哇，好多藉口啊！不過我每次整到咧都係好食嘅，但係個樣未必靚。咁所以咧，今次係一個旅程，亦都係同大家一齊去行嘅，就係蒸咗出嚟之後，究竟係咩樣咧？我希望 OK 啦。好啦，咁樣啦，我哋咧有少少醜樣啊，咁就 OK 嘅咯噃，放翻喺你呢一個兜入邊啦，跟住保鮮紙包實佢啦。我咧就中意做2層嘅。咁然後咧，如果係夏天嘅話咧，我哋就咁擺喺室溫嗰度咧，半粒鐘就 OK 啦。冬天嘅話咧，可能要40分鐘嘅 OK。千祈唔好發太耐。你話我哋發耐啲咪靚啲咯，腍啲咯？唔係㗎，饅頭好硬頸㗎，你係咁多就係咁多㗎，你一過咧佢就玩啦咁樣㗎，就係咁樣㗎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而家係冬天啦，咁但係咧，因為我焗爐咧係可以校到去30度嘅，即係好似夏天咁樣嘅。於是乎咧，我就擺入去焗爐嗰度，30度咋嚇，攝氏30度咋嚇，咁啊就係咧俾佢發酵休息半個鐘頭。如果你冇焗爐或者有焗爐但係去唔到30度嘅話咧，擺翻喺室外 ，OK？ 視乎個天氣氣温啦 ，all right？ 放咗落我個焗爐度先。好啦，嗰個麵團咧發咗第一次啦噃，攞翻出嚟先。好 ，very nice 啦。咁而家我哋做啲咩咧？我哋再要去搞咯噃。嗱，咁啊呢一個步驟咧其實係緊要㗎。因為咧我哋要將嗰個麵團咧係搓到佢咧光滑嘅。咁係點樣樣咧？咁我哋當然轉頭你就會見到啦嚇。OK？咁我哋咧就放翻落個廚師機度先。
然後咧我哋就開機啦。假如你都有呢一個牌子嘅廚師機嘅話咧，頂籠咧你係可以校到去2嘅啫，最好咧就喺1，等佢慢慢喺度搞嘅。咁啊搞幾耐咧，都係要睇下佢個樣咧，搞唔搞得成嘅。OK， 等一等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咧搞咗3-4分鐘啦嚇，我哋又望一望個樣先。OK， 嗱，其實咧個樣咧都已經不錯噶啦，咁啊但係咧仲有少少咧醜樣喎，即係好似有啲爛爛地咁樣喎，咁樣啊呢啲位咧差唔多噶啦。咁其實咧你繼續搞咧，再搞多陣咧就到噶啦。不過咁啊，因為未必個個都有呢一個咁樣嘅廚師機啦，咁於是乎咧，而家咧就做運動啦，用手去搓下先。好啦，咁我哋咧整埋浸碗啦，咁啊然後呢一個咧就係嗰個麵團啦。OK， 我哋咧可以落少少麵粉，咁啊費事佢黐得咁緊要啊嚇。咁然後咧預備定一個呢啲咁樣嘅刮刀，有機會咧佢就會黐咗喺度，咁你可以刮翻佢嘅。咁而家要做啲咩咧？推啦！嗱，有一個幫助嘅動作咧，就係你可以將佢咧條狀嘅壓到。咁啊條狀有咩好咧？就係佢會薄咗啦，咁薄咗咧就好過你成嚿咁樣咧喺度搓啊！薄咗咧，咁你就可以搓得均勻啲啦。OK， 好啦，咁啊搓到咁上下咧，咁你可以搭翻埋佢，然後又搓過咯喎。嗱，我搓多咗5分鐘之後咧，咁就變咗好光滑嘅一個麵團啦。嗱，其實咧饅頭咧，如果你做咧，都其實係有啲困難嘅。咩叫困難咧？因為你做饅頭嗰啲料好少啊，但係你要做得好咧，其實係需要少少訓練啦同埋技巧嘅。例如你幾時整啦，即係譬如話冬天同夏天有分別啦。你用邊一隻麵粉啦，因為佢嗰個吸水力又有啲唔同啦。你用嗰啲液體嘅溫度係點樣啦？譬如話你用水做嘅，唔用好似牛奶做嘅話咧，你就用常溫水咁樣啦。牛奶你都用常溫奶嘅 ，OK？ 咁跟住咧，仲要就係猜嗰個步驟咯喎。咁你猜到中間會唔會放棄咧？因為你好似猜咗好耐咁樣喎。咁又要睇個猜唔猜得好嘅。咁啊，所以咧。如果你睇到呢一度嘅話咧，我就想同大家講，你做第一次，如果係成功嘅話，恭喜你 ，very nice。如果你做咗第一次之後唔成功嘅話咧，唔緊要嘅，因為咧多數咧都係要做幾次先得嘅。我嘅意思唔得咧，唔係話唔好食喎，而係唔夠靚。點解我講咁耐咧？因為我都未必整到靚嘅今次。戴定個頭盔先，唔該 ，editor 幫我。擺個頭盔喺個頭度啊！擺咗啦，係嘛 ？Thank you。我唔係成日整，但係咧都真係好多次咧，我都會整到好醜樣嘅。咁我睇下今次搞得唔得啦？我盡量做噶啦，已經係。因為有陣時天氣係真係好影響嘅。OK， 祝我好運啊！好啦，咁啊跟住咧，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再揼啲粉喺度啦。嗱，呢個粉咧係一個中筋麵粉嚟嘅，跟住。擺翻個麵團喺度，然後咧我哋就將佢用雷將棍咧整到佢係四四方方啦。呢邊咧可以咁樣推一推佢啦。好啦，跟住我哋要做啲咩咧？平晒之後咧，我哋要加啲水喺個面度啦。點解咧？就因為咧我哋一陣要捲嘅。咁啊捲嘅時候，如果你有啲水嘅話咧，佢就會黐得實啲啦。咁黐得實啲有咩好啊？少啲空氣，咁就會少啲粒粒啦個饅頭。我哋而家做緊嘢咧，都係想嗰個饅頭係靚仔啲嘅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就要慢慢捲啦。咁你可以用你呢一個刮啦，幫一幫你啦。如果你真係黐咗嘅話，咁我哋咧上面又得，下面開始又得。咁我下面啦，咁咧最緊要咧就係每邊咧都要捲得實少少。咁你捲嘅時候咧，有可能要即係拉嗰個麵團皮嘅，即係咁樣扯一扯佢埋你嘅身度，一定要咁樣。個 section 去搞，因為咧真係唔係話一捲你係可以捲晒。好啦，跟住呢啲可以唔要啦，嗰啲尾可以靚仔啲啊，因為好啦，平均啲啦，整得。然後我哋切我哋中意嘅 size 咯噃。嗱，通常咧我哋係一半啦，切開一半啦 ，OK。然後呢度又切一半啦，然後咧全部咧都係用一半咁樣去切開佢，咁咧。
你就會平均好多噶啦。好啦，呢啲饅頭仔嚟嘅噃。OK， 跟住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嗱，用呢個為例啦，屋企仔唔緊要啦，呢啲都要埋佢啦，唔好嘥啦。我哋咧將佢撳一撳喺個砧板度撳一撳，呢度又撳一撳。其實咧，我覺得有少少似整到棉花糖咁樣嘅係。咁啊，等佢咧啲邊咧平咗 ，OK， 然後就揾呢一個牛油紙啦，咁樣一個擺喺度 ，OK， 如此類推，呢個整平佢，拍一拍佢，又係咁啦 ，OK， 做咗一個先，好啦，咁我哋咧整好晒之後咧，揾保鮮紙包住佢，再俾佢咧發一發15至到20分鐘 ，OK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去蒸噶咯。咁啊，於是乎咧，你而家可以咧，如果未煲水嘅話咧，就去煲滾咗個水先啦。好啦，咁啊過咗15分鐘嘞噃，咁啊打開嚟望一望先。OK 啦，但係都覺得有機會爭少少，真係。不過一定係好食嘅。你撳落去咧，佢會彈翻起身嘅，OK。好啦，我哋咧就放落個蒸爐度咯噃。咁我哋點樣做咧？因為我有2格，咁我攞咗第一格先。有啲水喺度，我哋唔要啦，倒翻落去啦。然後你可以放你啲饅頭落去咯噃。OK， 跟住第2格，好，然後咧冚實，開翻呢一個中火。蒸佢20分鐘，20分鐘啊嚇！咁啊蒸咗20分鐘之後咧，我哋咧唔可以即刻開蓋嘅，因為咧如果你即刻開蓋嘅話，嗰個温差太大咧，個饅頭咧係會突然間縮咗巢皮㗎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蒸完20分鐘咧，我哋就要熄火冚蓋5分鐘，甚至乎耐多少少都 OK。等佢個温度咧降翻啲啦，一開咁咧，到時個饅頭咧希望咧就係好靚仔啊嚇！好啦，蒸完亦都咧唞完啦，咁而家咧就可以開蓋啦。我唔知佢點樣噶，睇下先。去，攞過嚟呢邊啦。去，冇錯，呢啲饅頭蒸到同我一樣啊，唔睇得，但係食得。食嘢啦喂！好啦，呢一個饅頭咧，點解話食得唔睇得咧？首先咧，點解唔睇得先啦嚇？攞一個上嚟俾你望一望，呢個最醜咯，我覺得。你會見到咧，好唔平滑啊！呢一啲有啲凹凹凸凸嗰啲咧，即係有太多空氣啊！嗱，真係我每一次咧都係用同一隻麵粉啦，咁跟住咧做嘅方法咧都係差唔多噶啦已經，但係咧我可以同大家分享就係10次咧。有8次我都係咁樣嘅啲饅頭，可能個天叫我唔好再做饅頭啦，即係唔好做俾人睇，就係做俾自己食得啦。咁但係點解我話食得咧？嗱，個饅頭咧，你揸落去啦嚇，佢係會彈翻起身啊！嗱，揸多次，所有嘢搓啊成啊，整到個質地係冇問題㗎。跟住咧咬埋落去，煙煙韌韌。好好食，超正嗱！你望下入邊，呢個咧10次有10次啊，都係咁樣嘅，好好食。我講嘢越嚟越大聲添，因為點解會咁走樣啊？但係好好食咯。嗱，呢一個咧饅頭啦，你可以咧水咧。代替咗呢一個牛奶㗎，冇問題㗎。咁牛奶當然香啲啦嚇。咁你可以襯翻咧我之前教嗰啲餸啦，譬如話番薯豆腐咖喱啊，嗰個咧襯饅頭點汁咧，好好食嘅。咁啊，大家都不妨試下啦嚇。唉，我會繼續努力嘅，我始終都要做到一次呢一個饅頭係好似出邊咁滑淨。唉，可能要轉下材料，轉下麵粉。Anyway， 記住 subscribe 我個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你，好好食啊！